Hi，大家好，歡迎收睇今集嘅中華國表頻道啦。咁啊，一年一度嘅呢一個店慶大優惠咧又嚟啦，咁啊大家千祈唔好錯過。而今日咧所介紹嘅呢一款手錶咧就係孔雀手錶。首先就係講下呢一款孔雀錶嘅方程式系列，而錶盤裏邊嘅設計靈感咧就係嚟自於賽車裏邊嘅一啲引擎嘅骨架而轉化出嚟。咁而錶盤利用咗流暢嘅線條交叉鏤空嘅設計。咁而感覺咧就好似引擎裏邊嘅一啲澎湃零件，又帶出咗呢一個速度同埋精密嘅佈置，同埋6點位置就係呢一個陀飛輪嘅裝置。咁今次咧，孔雀就係用咗一款自家研發、有住45小時動力儲存嘅全鏤空手動上鏈嘅陀飛輪機芯，用咗一啲傳統嘅過橋支架，同埋帶有砝碼嘅中心陀飛輪，亦都可以俾大家好清晰咁睇到裏邊嘅呢一個運作。嗱，咁而呢一款手錶睇嘅唔止係睇時間咁簡單。仲係手錶整體嘅設計同埋技術嘅升華。咁而錶頸咧就用咗藍寶石玻璃，而錶殼直徑就係45mm，採用咗 904L 不鏽鋼多層次嘅佈局。咁當中包括咗幾個唔同層面嘅處理，咁啊包括有呢一個拉絲啦、噴砂、鍍鉻拋光處理。而錶圈嘅底部咧就加入咗呢個碳纖維嘅設計，將成架跑車該有嘅狂野咧就完全咁濃縮咗喺呢一隻手錶裏邊。而厚度咧就只得10.95mm。而錶帶嘅靈感就嚟自於呢一個賽車手嘅手套，柔軟嘅絨面，再配合翻呢一個佛像膠帶做底層，戴上手就舒服耐用。咁而呢一款方程式嘅系列咧，就一共有幾個唔同嘅顏色可以俾大家選擇。咁而售價咧就係19,800蚊。咁而優惠詳情咧就可以直接聯絡我哋嘅門市同事啦。咁而另外講到另外一款手錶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呢一個陀飛輪擺放嘅位置咧，就喺6點同埋7點之間。咁啊，一般孔雀陀飛輪嘅手錶咧，通常擺放嘅位置都係6同9點或者係12點嘅位置。咁啊，再特別啲嘅話咧，亦都會放喺呢一個錶盤正中間，即係中心陀飛輪。咁而孔雀呢一款放咗喺6至7點之間咧，喺市面上亦都係非常之少見嘅設計。咁而呢一款就係孔雀錶再獨立研發嘅手上鏈陀飛輪機芯，咁有住48小時嘅動力儲存。而錶盤就結合上呢一個扭索紋嘅挑花工藝處理，而挑刻出4個好似立體圓形嘅花紋，咁再配合翻6至7點之間嘅陀飛輪就係第5個圓形，咁就喺藍色錶盤上邊咧就呈現出一個好似水中漣漪嘅效果。而另外一個隱藏住嘅含義咧，就係鐘錶亞研會嘅 logo 喺5點嘅位置咧，亦印有呢一個2024 AHTIPC 嘅字樣，嘅意思就係亞洲鐘錶工商業促進研討會嘅簡寫，咁象徵住呢一隻手錶嘅特別意義嘅身份，同埋殿堂級紀念嘅陀飛輪滿錶意義。咁而呢隻手錶嘅直徑咧就係43mm，厚度咧就係10.75mm，咁而錶頸就係用咗藍寶石玻璃。咁而錶殼咧就係用咗316L 嘅精鋼，鍍上呢一個玫瑰金色，再配合翻呢一個錶殼線條用到鍍鉻打磨嘅處理設計。而呢一款嘅設計更加係着重手錶嘅每一個部分特性同埋呢一個線條感。咁再配合翻一條深藍色嘅鱷魚皮紋嘅牛皮錶帶，咁可以見到孔雀對於每一個細節上邊咧處理都盡量配合到最好。咁而佢嘅售價咧就16,800蚊。咁而店慶優惠價錢咧，歡迎大家可以直接致電去我哋嘅門市度詢問翻有關嘅詳情啦。咁電話號碼咧就係52122516，或者係直接嚟到我哋嘅門市度私底下詢問翻其他有關呢一個店慶優惠嘅其他款式。好啦，咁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